黃炒麵。咁豉油黃炒麵咧，我哋有呢個洋葱啦，有葱啦，有啲芽菜啦，同埋有韭黃嘅。咁隨大家中意食落唔落葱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。嗱，首先我哋燒紅幾個鑊，煸下啲芽菜先。好啦，加少少鹽巴落去。好，而家倒起佢，都唔使洗鑊噶啦，跟住我哋又攞下佢。好啦，跟住將我哋啲麵擺落去，攤開去輕輕煎一煎佢。俾少少油落去煎到佢兩邊，有少少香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校過味，俾啲糖。豉油黃炒麵一定要落糖嘅，味粉、生抽、老抽，好啦。過完味咧，一定要炒勻咗先好開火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黐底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炒勻咗啲色啦，跟住將啲芽菜落埋落去。好啦，跟住最後咧，我哋落埋啲韭黃，跟住再開火辣香兩邊。好啦，咁就得啦。好啦，咁豉油黃炒麵就煮好啦。首先咧，我哋煎麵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煎香兩邊啦，同埋咧韭黃咧一定要後落嘅。咁落咗色咧，落咗老抽之後咧，同埋生抽之後咧，就一定要熄火，唔好開火去兜勻咗先，兜勻晒先好開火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黐底嘅。好多謝大家。